各位朋友們，咁我依家就位於我哋中山坦洲啦，呢度被稱為係珠海後花園。咁咧最近咧都有好多港星咧揀咗呢個中澳春城嘅，就係我哋嘅吳若希加埋我哋嘅孫偉雪啦。咁點解佢哋會揀呢度？而且同樣都揀咗呢度嘅呢個戶型118平方嘅南北通透嘅一個三房嘅單位。咁嚟到我哋呢邊咧，係可以見到我哋前山河景啊，呢邊係北邊啦，跟住咧有翻我哋嘅廚房。南邊咧就係睇翻我哋嘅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。咁生活區呢邊咧就作為3個房間。中澳春城咧有咩優點咧，令佢哋係揀翻呢度咧？因為我哋呢邊咧離我哋珠海嘅南屏貿發商都咧都係10分鐘嘅距離就可以去到啦。我哋左右兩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，加埋我哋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創意樣板間，咁樣做翻一個兒童房嘅。呢間房咧就係一間房嚟嘅，咁咧佢就剝咗個牆啦，就好似睇起身係打通咁樣，咁其實本身咧係有牆封住嘅。咁嚟到我哋主卧呢邊啦，主卧呢邊咧本身係個陽台啦，咁都係同樣睇我哋前山河景。咁創意樣板間呢邊咧就做翻一個試衣間咁樣嘅。嚟到我哋嘅一個主卧嘅套廁啦，做埋個浴缸個位俾你嘅。我哋成個主人房間都非常闊落嘅。咁係可以欣賞我哋小區園林景嘅，仲可以睇翻我哋一小小嘅河景。咁呢套單位咧，既然港星都揀翻咧，我哋一定都要跟隨佢步伐啦。係啊，如果係感興趣嘅話，喺評論區扣3個6啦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。